有啲好似一個薑汁炒芥蘭啊，再加上一啲魚露啦，嗰啲豉油爆到香晒嗰啲味咧，哦，連埋個飯真係不得之了。外邊焦香個飯粒，裏邊係軟熟有彈性，加埋少少爽口嘅芥蘭，真係冇有得頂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嗱，又嚟到呢個唔識煮又變大廚嘅系列啦。上兩個禮拜咧就有個 fans 留言，佢話啊，可唔可以係玩下呢個薑炒飯啊咁？薑炒飯好似好簡單喎，咁啊梗係可以玩下啦。咁啊諗，不如咧我就做一個係我自己中意食嘅版本嘅薑炒飯俾大家一齊玩下。薑炒飯咧就真係，如果淨係薑同埋飯咧，太簡單嘅。咁我自己本身咧有一個咧係我自己食開比較重口味啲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嘅風味咧，又真係冇有得頂嘅。飲埋呢杯開工，爽，精神晒。一講到炒飯咧，你乜嘢配料都唔係咁重要，最重要咧就係點樣煲好個飯。呢個就係我自己通常會煲飯嘅一個程序嚟嘅。揾個磅慣咗啊，你知啦，我哋喺廚房做嘢咧，就都有陣時驚失手噶嘛，咩都係稱住嚟做嘅。咁呢度咧有200克嘅米。咁啊，洗米點洗咧？少少水，而家咧又唔同幾十年前啦。而家嘅米咧其實係好乾淨嘅，唔同以前即係打仗嗰陣時嗰啲咁嘅穀咧，周地下咁樣放咁樣曬，咁樣又揾掃把掃埋咁樣去搞嘅。咁呢個唔會㗎啦，係咪？過2、3次得㗎啦，唔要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差唔多都幾乾淨下呢啲水咁就得㗎啦。